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咧就做一個咧關於 Young Living 嘅事業商機，我哋咧叫佢做OPP 嘅分享啦。OK，咁今日嘅分享內容裏邊咧，我哋會分三個部分嘅。咁第一咧就係先講我哋嗰個心態啦，第二咧就係講我哋咧如何分享 Young Living 嗰個嘅步驟。咁第三部分咧先至講我哋嗰個嘅叫做獎勵計劃。咁所以咧同過去我哋講嘅咧有少少分別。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先分享個畫面先，OK？咁好啦，咁首先咧，想同大家去講呢個咧，大家都睇到啊，嗬，係咪啊？睇到。咁好啦，嗱，咁我相信在座呢度咁多位咧，你哋都係好想了解下咧，其實即係做 Young Living，即係啲人話啊，去分享啦，去做事業啦，咁究竟有啲乜嘢致勝嘅關鍵？即係既然如果你想去同人分享，係咪？既然你想去發展嘅事業，咁你梗係想致勝，你梗係想做到噶嘛，係唔係啊？咁所以咧喺 Young Living 呢個創業嘅旅程裏邊咧，最關鍵嘅技能咧，唔係我哋要去 sell 嘢，記住唔係 sell，唔係銷售，而係點樣去透過我哋好真誠去同人分享，而產生嗰個吸引力，令到咧佢哋咧好自然就會採取行動，即係採取行動即係咩啊？即係例如佢真係，咦喂，咁我要買嗰套精油喎，我真係買嗰套杞子汁喎，咁而就令到對方可以開始打造健康美麗嘅生活啦。咁點解呢樣嘢咁緊要呢？大家都知道啦，個個都知道啊！呢個又直銷啊，咩又傳銷，即係都唔知係咩公司。咁但係我哋真係嗰句唔係去銷售咯。所以當你用你自己嘅個人嘅故事，當你自己俾人感覺到你用咗之後真係有好大嘅改變嘅時候呢，呢個呢就係一個吸引力啦。咁佢就會自自然然，哇！你呢樣咁好，我都跟你去買啦。咁呢個我諗阿 Shirley 同阿 Noel 個關係就已經係好明顯地，我哋見到呢一樣嘢啦，因為佢哋兩個係好好朋友啦，兩個媽媽，咁亦都咧即係經常有呢啲事情喺佢哋身上發生，咁所以一切咧都係嗰個感染力嘅。咁好啦，咁乜嘢係吸引嘅行動呢？即係頭先我哋講出點去感染人啦。咁第一件事呢，我哋要產生呢一個嘅共鳴嘅力量。乜嘢叫做共鳴呢？就係你真係要用你自己一個好真實嘅故事，OK？要有一個好核心嘅價值，咁而令到呢係好深層次咁令到佢有共鳴。咁等人喺心底裏邊可以感受到呢個改變。俾個例子大家。例如我會講我話，唉，啲小朋友病，傷風咳感冒，有時我就第一時間就要帶佢睇醫生，跟住又要揾姑娘啦，又有 make appointment 啦，又要搭車啦，又要去到去排隊啦，無限量等啊，跟住見完醫生又再排隊，又等咯，又翻屋企，哇！我用咗好多時間換來嘅咧，咪又係嗰啲一樽二樽嗰啲藥，食完之後好咗，隔冇幾耐又病。咁咧嗱，呢啲係一個真實嘅事情，我相信我哋好多媽媽都經歷過行過呢一啲步噶啦。咁但係當原來屋企有幾瓶精油，你幫佢捽下腳板底，搽下佢個背脊，俾佢個鼻聞下，瞓得好啲，食得健康啲，飲得足夠水，其實兩三日佢已經好返。咁呢個故事係咪令到你有共鳴先？就係要呢啲共鳴啦。OK，就係要產生對方明白、感受到你呢個故事嘅吸引力啦。OK。咁好啦，第二樣嘢咧，你要咧展現你嘅生活嘅轉變。點為之展現咧？OK，咁我哋咧其實就在座有好多好叻、好經常分享，即係例如 Iris 啦、Noel 啦，不停喺 Facebook 見到佢嗰啲限時動態賣 story 咧，唔係影下貓仔啊，就影下阿仔啲笑啊，笑到隻眼好開心、好靚。呢啲咪就係生活上邊嘅一啲小細節咯。咁所以咧，我哋咧。俾我哋一啲潛在嘅伙伴，咩叫潛在嘅伙伴呢？其實你身邊嘅朋友，追隨你嘅朋友，OK？你喺社交媒體嗰啲朋友，其實嗰啲全部都係你啲潛在嘅伙伴，OK？當佢哋睇到你改變咗生活上邊嘅可能性，透過你嘅一啲親身嘅經歷，就啟發咗佢哋知道。哇！我都好似 Noel 咁開心，得閒又同班朋友去做下瑜伽、行下山，又有隻咁得意嘅貓，跟住又得閒又帶一班人去嗰個農場喎。呢啲咧係我好嚮往嘅生活。咁呢個係咪展現到你嘅改變咯？展現到你嘅轉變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吸引嘅行動啦。咁另外咧，Young Living 咧好強調咧有三個我哋叫做一啲嘅即係嘅哲學啦嚇，講得正統啲啦，就係從真實嘅生活體驗開始。
咁咧就分享你嘅即係故事同埋成果啦。最終咧就係帶動我哋嘅社群一起去成長。咁點樣從真實嘅生活開始咧？就係做翻其實我哋平時做嘅自己係得，但係如何你融入咗 Young Living 喺你嘅生活上邊？例如我去做運動，即係瑜伽之前，我去飲呢個杞子汁，OK？咁例如我去行山之前，我腳唔痛，我就搽啲嘢，係咪？咁你又可以有陣時咧講下啲自己嘅故事。咁你喺限時動態度，譬如影下杞子汁，你話啊原本今日冇晒精神，不過好彩咧袋咗包杞子汁，飲完之後咧真係感覺咧活力充沛。呢啲好少好少嘅故事，千祈唔好睇小佢嘅威力有幾大，OK？咁所以當你開始分享你嘅故事，講到你嘅結果，講到你嘅成果，咁你就會帶動緊你身邊嘅人一齊噶啦。OK，唔好睇小每一日兩，即係嗰一兩個 post 啊！即係我真心嗰句咧，我睇住其他人咧寫嗰啲嘢咧，即係譬如阿 Joyfy 啊，成日都揸住個電話喺度影住喺度跑步啊，係咪？咁啊，即係阿 Iris 成日帶住阿仔去做好多親子活動，即係真係好吸引，所以一切都係吸引嘅行動行先。O 唔 OK 嚟到呢度？咁好啦。咁如果我哋真係好想發展咯喎，OK？咁啊點解想發展呢？其實最緊要個秘訣，你問我喺 Young Living 嗰度呢，首先就係越用越平。咁講真，個個都係買一樣嘅價錢嘅啦，冇話我用先平啲，冇嘅。但我可以越用越平喎，OK？跟住再繼續，我可以自己買乜嘢都可以免費。咁嗰個秘訣係乜嘢嘢呢？就係都係分享啦。咁所以所有嘢都係呢，將自己變得健康咗之後呢，你就會打動你身邊嘅人。OK，分享你真實嘅故事，例如 before and after，做多啲事前事後嘅一啲經歷同埋一啲照片俾人睇，咁你就會打好一個好好嘅基礎，令到人去相信你，令到人會被你嘅故事而感動。咁人哋見到你嘅改變，咁呢個先至係一個真實嘅你啊嘛，係咪？唔係你攞人哋張相啊嘛。你瘦咗少少都係瘦咗，你個樣靚咗都係靚咗。你之前病到咩咁，你依家精神咗，呢個都係 OK。咁好啦，另外啦，如果你真係咧去創業嘅話咧，其實真真正正你真係好需要，好需要設立一啲明確嘅目標。咁咩叫設立明確嘅目標咧？嗱，咁市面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即係商業嘅即係嗰啲叫做設定啦。咁啊，例如建議大家啊，你要做乜做乜。咁我哋咧就用咗個比較簡單啲嘅啦，依家就叫做 excuse me SMART SMART。咁點解成日都好多人都會講呢個 SMART，即係呢一個咧叫做目標設定咧？其實佢係啲咩嚟嘅咧？我呢度冇一個特別嘅 slide，但我用口頭話俾大家聽。SMART 係代表咩咧？第一個 S 係叫做 specific，具體明確。OK，例如你想要啲乜嘢啊？第二個 measurable 可以量度嘅。OK，即是話如果目標達成，你會見到啲乜嘢咧？點樣去量度咧？OK，第三個咧 achievable，即是咧，誒，Sheila 入嚟啦。Hello Sheila。Hello Sheila，我繼續講埋落去，一陣間再同你再講多少少下。咁好啦，咁我哋另外創業者成功秘訣，除咗真誠分享之外呢，我哋嘅即係我哋而家講到係要設定一個明確嘅目標，就用呢一個嘅 SMART 去做呢個目標設定啦。第一個 specific 明確具體，第二個 measurable 可以量度嘅，第三個目標就係 achievable，我哋係咪可以達成嘅一個目標？第四個 realistic 係咪真係真實嘅呢？嗰個目標其實係咪真係一個真實嘅目標呢？最尾嗰個呢，就係要叫做 timely，就係有時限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呢，我開頭呢都覺得，誒都係嗰啲咯，都係嗰啲即係讀完之後你自己又要訂立嗰啲呢。但係其實真心嗰句呢，你只要呢，嗱，好簡單，唔需要諗到太複雜嘅。嗱，例如小朋友讀書咁樣，OK？小朋友讀書唔係要去攞100分，我永遠都係覺得咧，做人唔係同隔離嗰個同學比較，係同昨日嘅自己比較。例如上次攞60分啊，今次可唔可以攞65分啊？下次可唔可以攞70分啊？
每一次比一次進步。咁其實我哋同我哋去分享 Young Living 亦都一樣嘅。咁我哋點樣明確具體呢？即係例如你想要啲咩呢？譬如我依家飲杞子汁好健康，我想媽媽都開始飲，我想爸爸都開始飲，係咪好明確呢？咁係咪可以衡量嘅呢？咁你話啊，即係爸爸依家個面色唔係咁幾好啊，即係佢其實即係青 BB 啊，冇乜血色啊，咁佢飲完之後睇下佢有冇改善咯。咁究竟係咪可以達成嘅呢？咁我會諗，咁其實好簡單啫，老人家倒落個杯個算，每日叫佢加啲水咁飲，其實都唔難，一啲都非常之容易。咁實際上係點呢？我要佢每日飲一包啫嘛，係咪？我又唔係要佢飲好多。咁如果媽咪係想真係再健康啲，或者係個腸排毒多啲，個眼睛保健啲，每日咪飲2包咯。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呢係比較實際，係可以做到啊。咁時限係咩呢？我就同媽咪講3個月，媽咪你乖乖地3個月你去做呢件事，你之後呢，你就再影張相前後對比。咁我想問，呢個係咪養成一個習慣，令媽媽去做呢一樣嘢？咁今日係一個媽媽，你自己媽咪，下次會唔會係你身邊嘅朋友，或者係你個小朋友同學仔嗰個媽媽，又或者嗰個小朋友或者你個仔嘅同學仔成日病嘅，就叫佢咁做。咁所以其實亦都唔需要好長。咁其實有陣時呢，我哋睇到呢，如果佢可以持續21日去做呢一樣嘢，佢便養成一個習慣。咁呢一個 SMART 嘅目標設定，我真心覺得呢，唔係淨係話係做 Young Living 嘅分享，即係例如有陣時我哋覺得啊，呢排肥咗啊，或者呢排唔夠精神啊，咁我哋可以設定自己啊，呢21日要早睡早起，呢21日我要每日呢要行幾多公里，咁呢啲都係好簡單可以去做，咁所以多啲用呢一樣嘢。咁好啦，咁第三個創業者成功嘅秘訣喺 Young Living 嘅氛圍裏邊呢，就係積極參加多啲社群嘅活動同埋培訓。OK，點解呢樣嘢好重要呢？因為當你係同一班大家都係好想透過自然療法變得更健康嘅朋友一齊，嗰個凝聚力、嗰個威力係會倍增噶嘛。OK，你一個人嘅力量，你2個人係2乘2。4倍嘅力量，3個人係3乘3，9倍嘅力量，即係所以呢一個倍增嘅力量係好緊要，所以我哋要揾一啲志同道合嘅夥伴，大家互相支持啦，共同成長啦，創造影響力啦。咁在座嘅你哋咁多位，我哋已經係喺一個社群裏邊，絕對唔係話我去培訓啲乜嘢，我都係透過鍛鍊學習去攞到呢啲資料。用我嘅方法同大家分享，咁所以如果你都有你嘅秘訣，有你嘅方向或者方法，你都可以同我哋大家一齊去分享，咁我哋咪創造咗呢個更加多嘅力量，大家去支持對方咯，係咪？咁好啦，咁有啲人就話啦，唉，咁其實即係我同人去講呢，我覺得好多人都覺得好多嘢都好難去行先嘅嘛，係咪？咁究竟點樣去開始第一步呢？咁其實呢，我哋有一啲好簡單嘅技巧嘅，OK？譬如同人去傾偈，例如啦，阿 Catherine 咁樣，你依家又湊小朋友去返學，係咪？即係去補習啦，咁你可能一陣間會見到啲同學仔嗰啲媽媽各樣嘢嘅喎，咁你可能有陣時我自己以前就係啦，啲小朋友返學上興趣班喺門口度等接放學，咁我就最興就係同隔離啲媽媽傾偈嘅啦，咁啊傾偈嘅時候咧就會即係聆聽啦，咁深入啲去了解下，我咦你做乜事成日喺度揼下隻腳嘅？咁有冇咩事啊？咁佢話：誒唔好提啦，呢排我啲咩痛風啊或者骨痛啊，所以咧其實就好困擾我啊，唔知係咪坐得唔好又有坐骨神經痛。咁所以你係咪可以喺溝通上邊了解到對方喺生活上邊有一啲痛點或者健康嘅需要？OK，咁呢啲咧真心嗰句咧，我哋有好多好叻嘅人已經不停咁做緊㗎啦。OK，咁跟住然之後咧，因為當你知道佢有乜嘢需要嘅時候，你再去同佢分享某一啲產品可以解決到俾佢，係非常之大嘅說服力。俾個例子大家，個媽媽喺度揼緊隻腳，喺度話自己有骨痛，咁你走去同佢講，佢話：喂，我最近用一個健康產品好正㗎，我隻貓咧，我隻狗咧用咗點點點，咁人哋喺度骨痛緊，係咪辛苦得咁緊要？你去同佢講你嘅寵物，係咪好似唔係好聯繫到啊？咁所以我哋一定要聯繫對方。第一件事，傾聽佢嘅需要，OK？好啦，第二樣嘢啦，我哋去同人分享。其實要俾人知道，我哋唔係推銷一個產品，OK？我哋要好注重咁俾佢知道呢，
產品如何實際改變佢嘅生活品質。咁當然啦，我哋要先對產品有一個相對性地嘅熟悉，但係唔係叫你去背晒成本零後有啲咩100樣功能，唔需要嘅，絕對唔需要。大家記住，只要我哋記得一啲好實際同埋一啲好真實嘅故事，例如我又講個例子啦。我2年前帶仔女去科大理工去驗眼，因為佢哋要去配眼鏡咁啦。咁跟住咧，我就順便驗埋啦。咁啊，跟住個驗光師見到我個排版就呢個人都一把年紀喎，咁啊提我一陣間咧放大瞳孔照眼底嘅時候咧，你會有少少黃斑病變啦、飛蚊症啦、青光眼啦，樣樣都會有啲。你個眼球咧可能會唔係咁清嘅個眼底，不過唔緊要，我講定俾你聽。點知佢照完之後，第一件事就問我：小姐啊，你係咪食好多健康產品㗎？我話：你點知㗎？我話我飲好多杞子汁。哦，杞子汁唔怪得知啦。我話點解你咁問呢？佢因為你個眼球嗰個健康程度似一個30幾歲。哇！我後生20年啊對眼，咁即係嗱，呢啲係咪一啲真心分享呢？咁但係我要知道係咩呢？原來零後裏邊有玉米黃素、葉黃素，OK，咁呢啲全部都係對於我哋嘅眼部健康好有幫助，同埋佢呢亦都有呢個谷胱甘肽。谷胱甘肽呢係我哋嘅肝部去即係製造，而如果我哋身體嘅肝唔夠乾淨或者唔夠健康嘅時候呢，就製造得唔夠多。咁所以杞子汁裏邊嘅谷胱甘肽幫我哋嘅肝去清肝。哇！咁你講呢啲係咪俾人嘅感覺好似好專業性？咁但係當然啦，你有幾多嘅體驗同埋你有幾多嘅認識，就將你識嘅去分享就得㗎啦。咁你話我想勤力啲讀多啲練習多啲，放心，我哋嘅團隊，我哋嘅Oil Freedom 有一系列嘅產品嘅短片，只要大家乖乖地係坐喺屋企，每一日抽時間去睇呢啲短片。咁你話唔係喎，佢哋都幾長喎，冇乜時間。咁唔緊要嘅，咁我哋都有啲短啲嘅片。咁我哋呢嗰啲就會比較精簡啲，因為每一個人嘅學習嘅方式有唔同，有啲人中意長嘅，有啲人中意短嘅，有啲人中意睇嘅，有啲人中意自己實驗嘅，做乜都可以。但係最緊要記住，我哋係教育而唔係推銷，好冇？咁跟住就係創造輕鬆嘅氣氛啦。咁創造輕鬆氣氛好簡單，我哋時不時會搞一啲即係一啲小組嘅活動啦，去做喺屋企燒下嘢食啊。我哋想 Young Living Office 度做下少少活動啊，我又搞下啲即係例如一啲叫做Ring Job 嘅班啊，或者一班人可能遲啲我會搞一啲聲音煲啊，圍埋一齊，大家一齊傾下偈、查下精油啊，用下 Have a Nice Day Protocol。咁呢一啲都會製造咗啲咧好好嘅氣氛。咁在座咧，阿 Noel 就係表表姐啦，佢經常咧都會有一個佢嘅社群，去聯繫住一大班人，無論佢哋做啲咩都好，即係例如做瑜伽又好，去行山又好，即係呢個正正就係一個最舒服、最容易嘅方法，去同別人去分享我哋嘅生活嘅狀況，繼而將 Young Living 引入當中，好冇？咁好啦。當我哋用我哋吸引力帶動到一啲行動，咁開創咗 Young Living，咁佢哋就會睇到佢哋嘅未來啦。咁俾佢哋知道乜嘢嘢呢？其實吸引行動呢，就係建立我哋呢一個嘅事業嘅一個嘅核心。點為之即係吸引行動呢？當你俾佢睇到產品幫到佢改善到佢嘅時候，咁你俾佢要知道就係話係啊。其實如果你覺得啲產品真係幫到你，改善到你，而你身邊有朋友都需要，你不妨同佢哋分享下，因為當你去同人分享嘅時候咧，你更加鞏固你自己對呢個產品嘅信心，因為你真係覺得佢有用，係咪？咁繼而咧，當你開始同人分享嘅時候咧，公司會俾一啲 bonus 你。咁當你收到啲 bonus 嘅時候，咁你買嘢咪平咗咯，係咪？咁同埋咧，你參加我哋公司嘅忠誠獎勵計劃 loyalty reward，買嘢又會着數咗。咁亦都會有一啲嘢送，咁每一個人都希望買嘢平啲、抵啲，同埋有嘢送啦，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分享話俾你聽，有 loyalty reward，一定有每個月嘅每月獎賞，OK？咁呢一樣嘢咧就係鞏固咗你嘅事業嘅基礎。當你加入你團隊嘅朋友有做 loyalty reward 啦，開始同人分享啦，呢個就係你嘅事業鞏固嘅基石啦。呢個基石係非常之重要。你諗下，你介紹咗10個人，如果呢10個人都做你一樣做緊嘅嘢，你唔係一個人去同
再同十個人講，係你已經有11個人再去同人講，咁呢一樣嘢嘅威力係咪好大呢？咁所以我哋要鞏固呢一個我哋最即係個基石，就係如何去創造佢哋都行出嚟一齊去分享咯。OK，咁好啦，跟住。我哋去同人溝通嘅時候，其實就好似今日嘅我，現在嘅我，我哋要好真誠啦，有一個好明確嘅目標啦，同埋要分享我哋一啲嘅技巧啦。咁技巧嘅即係等於我頭先所講嘅，我哋有需要嘅可以揾我哋一啲資深啲嘅朋友同你一齊講啊。我哋可以搞一啲小嘅gathering 啊，可以約佢哋行山啊、做瑜伽啊，係咪？飲咖啡啊、傾偈啊。咁呢啲呢都係一啲我哋叫做聚會啦。當你幾樣嘢都一齊做起上嚟呢，咁呢一個嘅力量就非常之大啦。咁所以所有嘢源自於我哋要去分享。咁但係我哋如何同人分享呢？OK，就係你一定要有你嘅個人故事。咩叫個人故事？一陣間我喺下一個 PowerPoint 會話俾大家聽。咁但係當你去分享嘅時候呢，用最熱情、最真實嘅你去吸引你身邊嘅朋友，咁你就可以去創立呢一個嘅事業噶啦。所以其實咧，真心嗰句你問我咧，去做 Young Living 係咪好難呢？其實只要你攞得準呢一樣嘢咧，其實一啲都唔難咯。因為我已經係用緊佢嘅產品去令自己更加健康，係咪？咁當我用咗產品令自己更加健康嘅時候，我再用一啲少少嘅方法。擺 Facebook 啊，擺 social media 啊，約人去行山啊、旅行啊、飲杯咖啡啊，問下佢有啲咩狀況啊，睇到佢又唔舒服，關心下佢，咁已經係開始緊㗎啦。OK，嚟到呢度有冇問題啊？大家，Sheila 你好嘛？你 miss 咗頭嗰少少時間，放心，係啦。係，hello，唔好意思啊，字啊，因為今日咧隻牙有啲痛咧，跟住阿姨喺啲最尾收工嘅時間就幫我睇咯，咁所以就哦，搞咗好耐，跟唔住緊要啊，唔係緊要。係啊，我哋一陣間咧講完呢個咧，我哋一陣再傾偈，好唔好？我好快咧好啊，講咗，因為有啲朋友咧，佢哋可能都要趕住，因為我都希望可以喺1個鐘頭同大家分享完。咁好啦，咁頭先講咗我哋嘅心態咯喎，好嘛？咁你話喂，咁我想開始分享 Young Living 喎，咁如何開始呢？OK，咁好簡單，我哋想去分享 Young Living，我哋就先由慳錢開始。咁點慳錢啊？買 Young Living 都俾錢噶嘛，係咪先？喂，我每個月都要使即係千幾蚊啊，即係或者係100-200蚊加幣去買啲健康產品。咁點解叫慳錢呢？其實就係當你識得點樣去買 Young Living 而去用慳到錢嘅方法，就係參加我哋嘅獎勵計劃同埋與人分享。當我哋參加獎勵計劃，佢頭3個月平10%喎，係咪？即係有10% 嘅積分俾我哋，第4個月有20% 積分俾我哋。咁其實換翻轉係咪平咗？因為我哋可以攞嗰啲積分嚟換翻啲禮物，換翻啲產品。咁其實換嗰啲產品其實已經係啲免費嘅產品。咁而當我哋同人分享，我哋又會有啲獎勵。咁嗰啲獎勵喺第3個環節，我會同大家講噶啦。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重點。所以當有朋友話啲嘢好似貴貴地咁，咁你話有方法可以平啲，我會教你，放心。咁係咪聽落好似舒服啲、簡單啲？OK，咁好啦。但係咧，我哋要達至到去分享成功，都會有幾個步驟嘅。大家記住，第一，你一定要認識公司嘅文化背景。OK，咁呢個咧，我哋會喺第二個嘅分享嗰度咧，會深入咁講。咁今日唔講太多啦。咁最緊要，因為當你可以俾人知道 Young Living 嘅種子到蜂蜜嗰個嘅承諾。咁公司又有農場啦，又有我哋嘅foundation 啦，我哋對品質嗰種嘅確立同埋保證，咁變咗人哋聽你講嘅時候，個說服力或者係嗰個相信你嘅程度係咪大大提升？OK，咁同埋我哋要認識產品本身，知道佢係一個全方位生活嘅方案。嗱，簡單啲講啊，我哋淨係講盜賊先啦。盜賊嘅精油我哋已經成日用㗎啦，係咪？有唔舒服滴下合利底啊，飲熱檸蜜滴2滴啊，屋企擴香啊，流感高峰期殺菌啊。盜賊仲有好多一啲嘅清潔用品啊，即係我隨時隨地每日我都用嗰個盜賊清潔用品，噴廁所啊，噴床單啊。
OK，噴完廁所，噴空氣啊，即係呢啲所有係一啲全方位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嘅。OK，咁好啦，咁我哋亦都讓人認識咩叫 Young Living 啦，讓佢知道產品啦。最緊要嘅就係點解個產品同我哋一般嘅即係西方嘅藥物嘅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嘢呢？係全無雜質、全無化學物品，所有嘅嘢係 beyond organic。因為 organic 只係5%成分先叫 organic，但係 Young Living 係根本上係冇加任何雜質，泥土、水分、空氣全部係驗過合規格，先至從嗰個農場種出嚟，直接係俾到我哋去做精油。即係呢一啲咁嘅承諾，我係冇聽過第間公司係可以做得到咯。OK，咁所以當我哋認識產品，知道佢嘅理念，真係真心去買嘅時候，咁我哋再參加埋佢嘅忠誠獎勵計劃，買嘢又平咗，咁呢個就係我哋一步一步去發展呢個事業要去行嘅成功嘅路。好啦，繼續等等啊，唔好意思啊，停一停咗，頭先有電話入。OK，咁跟住然之後呢。好啦，第一件事我哋要知道嘅咧，就係要認識 Young Living 嘅產品體驗嘅重要性。OK，咁呢一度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當你熟悉咗產品之後咧，都係一個最緊要嘅根基。咁我呢度唔多講啦。咁所以咧，我哋有時間咧，要睇多啲我哋嘅 Facebook 啊、YouTube 啊、公司嘅一啲嘅網頁啊，了解多啲 Young Living 嘅產品嘅故事咯。咁其實有陣時我哋做呢啲 Zoom 嘅時候，都會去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嘅。咁公司嘅核心價值啦，咁大家頭先我都略略講咗啦。我哋獨特嘅 Seed to Seal 係即係真係我未聽過有一間公司係真係所有嘅植物，即係自己又擁有23個農場啦，亦都有好多合作嘅農場啦，全世界分佈即係5大洲7大洋咁多個國家裏邊都有我哋自己嘅我哋嘅叫做體驗中心啦。咁即係呢啲都真係我哋嘅一個保證俾我哋嘅會員嘅，OK？咁啊全方位嘅生活方案，頭先我講咗啦。咁同埋咧，俾佢哋知道，喂，你做會員你好抵喎，你可以慳翻，即係你成為會員你要慳24%喎，24定廿四啦。咁如果你諗下，你唔係會員嘅，人哋買支 lavender 可能要30蚊。但我哋係會員嘅買200幾，sorry 300蚊，我哋係會員嘅買200幾蚊啫喎。咁仲有喎，如果你參加埋獎勵計劃，佢仲同你儲埋啲積分，啲積分你又可以再換，咁係咪抵上加抵呢？OK，咁所以呢，亦都有一啲呢聰明嘅消費策略，就係話俾佢聽，喂，你買到幾多幾多分有嘢送喎，你個忠誠獎勵計劃，3個月之後又多支精油送喎，咁呢啲都係一啲精明嘅消費策略。當佢每一步一步做咗呢一啲呢，咁其實佢已經成為你一個好穩固嘅客戶噶啦。OK，咁所有嘢都係從體驗開始啦。咁你一定要俾佢聽到你自己個人嘅一個有體驗一個個人嘅故事。OK，咁自自然然佢會感受，哇！佢真係飲咗幾支汁，個人精神晒。哇！佢搽咗精油之後，真係成家都好似睇少咗醫生喎。咁當你嘅朋友感受到之後呢，佢就會開始學你咁樣去同人分享噶啦，OK？咁呢個就係呢一個最佳 Young Living 事業嘅起點。咁你點樣同人去分享產品呢？係好似圖裏邊咁兩個女仔坐埋一齊飲杯嘢，用你記住唔係推銷，絕對唔好推銷，用真誠實際嘅行動，自然流露講你嘅故事，俾佢知產品如何幾咁美好，幾咁幫到你屋企。人哋就會收到啦，OK？咁其實分享呢，有幾個我哋叫做黃金法則啦，就係頭先不停咁重複又重複，就係用故事打動佢，OK？同埋我哋記住呢，要多啲聆聽對方嘅需要，即時話佢嘅身體上邊健康嘅情況係乜嘢啦，佢嘅痛點啦，有啲咩健康嘅即係問題出現咗啦。咁跟住呢，我哋善用多元嘅管道，即係例如我哋可以透過社交媒體去呈現我哋其實用咗 Young Living 之後自己有如何改變啦。啊，成班人攞住包杞子汁飲好開心啊！咁咧其實好多人都望到啊。我真係嗰排擺多啲 Facebook 咧，擺多啲 My Story 咧，啲朋友話：喂，Christina，你呢排好中意睇你啲 post 啊！喂，你呢排咧好勤力做 Young Living 喎咁樣。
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真係唔好睇小嘅活動嚟嘅。咁頭先我講咗啦，訂立目標啦，係咪？咁嗱，現階段咧，我知道咧，線上嘅朋友咧，好多咧都其實唔係話我未必會，我唔係做 Young Living 嘅生意㗎，我想買嘢平啲啫嘛。放心，唔緊要，只要你話俾介紹你用 Young Living 嘅朋友聽，例如嚇。Noel 係我介紹用 Young Living 嘅，佢可以同我講，佢話家姐我呢排唔得閒，我好忙啊，因為屋企好多事情發生，我要比較專注屋企。但我會繼續用好產品，會繼續咧喺線上分享，或者係 post Facebook，但我未必約到好多朋友。咁但係有朋友有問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咁咪 OK 咯，因為我哋係團隊嚟噶嘛。咁啊，正等於好似即係 Catherine 又好啊，Iris 又好，因為你各位都係喺香港，我哋有個 WhatsApp group 去 support 大家。咁而阿 Sheila、Shelly 同阿 Noel 仲簡單，你哋三個多人都經常會見，等於我好似嚟緊話，我3月會過嚟，咁我3月咪約晒你一齊出嚟，大家去食下飯啊、飲下嘢啊，一齊約埋 Noel 去做下運動，咁呢啲都係一啲呢，我哋即係一齊成長、一齊去擴大我哋嘅社交圈嘅一樣嘢。咁但係最緊要就係呢，我哋要訂立目標，你要知道你嘅目標係乜嘢，你要記住你呢個目標唔係要交功課。俾阿 Noel 或者俾我或者俾邊個，唔係，你呢一個目標係俾你自己。你今日問你自己，你用 Young Living 嘅目標係為咗乜嘢？我要全家都好健康，咁 OK 噶啦，咁你繼續用好產品就得噶啦。但我又想平啲喎，參加中成獎勵計劃，OK，咁你一定會平咗噶啦用嘢。但係你話我都想開始咧唔使錢用嘢喎，咁就要出去話俾人聽 Young Living 嘅產品如何改善到你。如何令到你有唔同，同埋要喺社交媒體度分享。咁所以呢個目標點定，由你決定，唔係由我決定。所以當你坐低訂立咗你嘅目標，話俾我聽，我會喺背後協助你。OK，咁我覺得今日最重要，我好想 deliver 到呢個 message 俾大家聽，因為過去可能我哋大家都係開心分享啊，好開心啊做嘢，但係人生訂立目標好緊要。當你喺 Young Living 訂立咗你嘅目標，你一路一路睇呢幾個月，咦？喂，真係越用越平喎！哇，真係唔使錢喎！我每個月嗰啲幾紙執，依家靠透過分享俾別人，已經可以唔使錢買。咁你就已經好成功創立咗一個訂立咗目標而達到你嘅終點，將你呢個個人故事話俾其他人聽。今日係2026年嘅1月。當你依家訂立一個短期嘅目標，呢3個月你會做啲乜嘢嘢？到3月尾你想見到自己有咩結果？你想分享俾2個家庭、5個家庭？到3至6月你又想做啲乜嘢嘢？4至6月你想做啲乜嘢嘢？暑假我要休息啊，我淨係得閒喺 Facebook post 下就得，都冇問題噶。最緊要就係你嘅目標係啲乜，好唔好？咁好啦，咁你諗下呢，即係當你真係去分享、去同人講嘅時候呢，不經不覺間你已經建立咗一個 Young Living 嘅團隊啦。OK，因為當你發揮呢一個能量去同人分享嘅時候呢，你係一定會吸引到一啲志同道合嘅人。只要你肯企出嚟話俾人聽，你係一定會吸引到。但係如果你係即係匿埋自己用，又唔同人講呢，都冇問題，可以嘅。但係咧，呢個就係你係一個用家咯，做用家都可以嘅，絕對冇問題。但我相信今日入嚟聽嘅每一位朋友，你都好希望可以建立到你自己，越用越平，自用免費，係咪？咁好啦，咁其實都係最簡單，即係當有朋友問，喂，咁點樣可以即係做到啊？咪同佢講第一件事，梗係成為會員先啦。咁跟住呢，就係令你買嘢平啦，然之後就開始去同人分享。咁如果你去成為會員，用好產品同人分享，你可以呢一個步驟用咗好啲產品再同人分享，可能係半年之後、1年之後嘅事，有得。但係有啲人真係用咗飲咗幾支汁或者搽咗樽 RC，哇，真係好勁哦！佢真係個傷風咳冇晒，啲鼻涕不停係咁好晒。我真係覺得呢支油好犀利。飲完幾支汁，個細路仔真係咧返學唔會瞌眼瞓。你越早去同人分享呢件事咧，係越能夠去更快加速。咁因為我哋咧，我記得我聽過佢哋有啲人講咧話咧，原來當一個新嘅會員用咗 Young Living，佢感覺到有改變，佢越早去同人分享，雖然佢嘅經驗未必多嘅，但係咧佢成功嘅機會係越快。咁呢個咧係一個統計數字嚟嘅，你哋嘗試留意下。
或者嘗試下身邊有啲咁嘅朋友，咁你就會睇到個分別。咁好啦，咁我哋即係首先就係即係少少都係同即係之前嗰個都有少少重複啦。咁我想特別咧要提一樣嘢咧，就係咧第二點就係咧經驗咧係傳承嘅分享。我哋定期咁去分享我哋一啲嘅成功嘅個案啦，同我哋嘅團隊去達到呢個溝通啦，咁分享我哋嘅經驗啦，咁等我哋嘅伙伴咧睇到一啲咧即係成功嘅個案，咁其實咧依家我哋就係做緊呢樣嘢啦，咁所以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咧，嚟緊嘅日子咧，我都會舉辦多啲一啲咧線上嘅分享，咁因為咧呢一樣嘢咧，即係我哋無論喺世界各地，加拿大也好，香港又好，澳洲又好嘅朋友，都容易啲上線可以睇到。咁或者有陣時你湊住小朋友啊，你都可能聽住都可以知道我哋分享緊啲咩嘢。唔好睇少呢啲少少嘅分享，其實係可以激勵到你嘅團隊啦，令到佢哋可以了解到，哇，原來我哋仲有咁多一啲嘅獎勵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團隊嘅力量係令到你嘅事業倍增。一個人呢，我諗大家都知，你咧健健康康對腳好健康，你走幾快都得，OK？但係咧，你唔會走到好遠，因為你會攰，冇人陪伴你。但係一班人你可以行得更加遠。OK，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建立緊密嘅團隊啦，大家一齊成長啦。咁咧，等我哋嘅事業可以更加穩陣、鞏固我哋嘅基礎，咁呢個事業你就會行得更加長久噶啦。OK，咁所以咧，我哋要持續保持我哋嘅學習啦。咁學習其實真係好多好多方法。OK，咁我真心嗰句，其實依家我哋要學 Young Living 嘅產品咧，Facebook 又有，YouTube 又有。買書籍睇又有，你唔係喎，中意聽人講嘅喎咁樣，咁我哋都有啲 YouTube 嘅頻道咧，有晒我哋一啲產品嘅如何使用，我可以分享俾大家嗰啲連結。咁當然啦，可能你要花啲時間去睇啦。咁有啲比較長啲，可能係講緊1個鐘、2個鐘，咁有啲可能就係一啲短嘅。咁最緊要就係咧，堅持每日都去睇少少。當你越用越熟咗個產品之後咧，你就更加容易同埋有信心去同別人分享噶啦。咁亦都係咧，用多啲一啲官方嘅資源啦。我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加入 Facebook 嘅 Young Living Hong Kong，因為佢發放嘅資料有陣時仲快過你可能團隊裏邊嘅其他朋友話俾你聽。因為公司一有任何嘅更新咧，我哋都係透過Facebook 去即係話俾大家聽啦。咁頭先我哋都講咗啦，我哋訂立嗰個目標啦。咁如果今次你真係想訂立喺 Young Living 事業發展嘅目標咧，可能你真係要咧訂立一個每個月你想即係要同幾多人去傾偈，約佢哋飲咖啡，去同佢分享 Young Living。你可能要訂立呢個目標，因為如果你唔訂立一啲可以量度嘅目標嘅時候咧，你可能會浮咗喺啊，我想咁，就好難做得到噶啦。即係例如，譬如好似阿 Noel 咁好中意做瑜伽嘅。佢都會訂立目標，我每一日都要做，哪怕係1堂又好，2堂又好，我都一定要做。當你堅持持續可以量度嘅時候，喺限定嘅時間去做，你會睇到嗰件事係有成長同埋有改變。即係今日嘅我見到 Noel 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媽媽企出嚟，哇！成個形象各樣嘢，因為呢啲係佢付出嘅努力去達成嘅。OK，咁持續嘅教育訓練，即係其實好似我哋依家線上嘅分享啦，同埋咧 Young Living 嘅 Office 嗯嗰啲嘅班咧，其實係好好，OK，咁其實都係嗰句啦，即係一切都係從我哋嘅體驗開始。你唔體驗到 Young Living 嘅產品點幫到你，冇自己個人嘅故事咧，你點樣？無論你即係唔夠真實，你一定有一個真實嘅個人故事，咁你就可以慢慢咁向住你呢個分享，向住你呢個事業咁去行噶啦。咁好啦，嚟到呢度大家有冇問題呢？我想問下咧，係啊我，Sheila。我要 show 翻個樣先。係，hello，hello。我想問下，頭先咧，你臨尾講到伙伴嘅意思係咪即係自己嗰啲 team member？係啊，即係，譬如我介紹入你嘅朋友就係我嘅伙伴，係咪咁嘅梗意思？係啦，唔係話真係係啊。要建立一個品牌啊嘛？
即係唔係真係要 set up 一個 separate 嘅品牌，然後有個 唔使 partner，唔係咁樣。唔使。舒娜，我想講咧，你呢個問題問得首先非常非常之好，因為有好多人覺得咧。我做 Young Living 我分享咧，我係咪要訂立我個團隊啊？係咪有個團隊個名啊？係咪俾人個感覺？我哋又要有啲人就覺得哇，要叫口號啊嗰啲，絕對唔需要。OK，團隊嘅意思咧，其實我哋呢度在座都係你嘅團隊，只係有啲可能係你有啲人喺即係呢一個嘅行業，我哋叫直銷啦；有啲人喺直銷嘅行業，我哋叫上線啦或者下線啦。即係例如你介紹嘅人，例如啫。我介紹表姐，或者我介紹媽媽，或者我介紹細佬，咁佢哋喺你嘅團隊裏邊，咁有啲人咧就俗稱叫下線啦，係咪？咁譬如介紹你用 Young Living 嘅係阿 Shirley，咁我哋都可以咧簡稱 Shirley 係你嘅介紹人。又話有啲人就叫做上線咁解啦，好冇？咁譬如你話，咦，我哋依家在線有 Catherine 有 Iris，咁 Catherine 同 Iris 咧都係喺我哋嘅團隊裏邊，喺 Christina 嘅團隊裏邊，咁呢啲可能就喺你旁邊嘅一啲嘅伙伴，我哋咪叫旁線咯。OK，咁真心嗰句，無論乜線都好，我自己覺得早期啱啱開始同人分享 Young Living，最緊要係自己。唔係你個團隊，無論你覺得有咩幾多資源又好，咩都好，最終最重要係你自己，因為咧分享呢一樣嘢係嚟靠你去同人分享。如果你話哎呀，我個團隊有好多資料啊，我將嗰啲文件咧 send 出去俾人睇就得啦，嗰啲係借力輔助。但係呢個事業呢，即係嗱，真心我哋今時今日打開個 Facebook 或者打開個電視，成日都同你講咩產品咩0之88，即係我都唔知啊！睇好多嗰啲無線嗰啲廣告呢，咩素啊，食咗你又唔知點樣健康嗰啲咁樣，咁你唔會有關聯到。但係如果有個朋友，即係朋友 share 嚟話俾我聽，佢喂，你呢排都瘦咗咁多嘅，同埋阿仔好似成日咳，我有個朋友 Noel 介紹咗我用嗰啲精油同埋飲咗杞子汁，我真係覺得身體改善咗啊！我以前都真係成日都打敗仗，少少病都未唔好，咁依家我覺得用完之後身體健康咗，你會相信 Shirley，但係你未必相信 Young Living，但係因為 Shirley 講俾你聽，所以你相信佢用嘅產品。呢個就係嗰個嘅個人故事，同埋嗰個嘅誠信，因為你係相信 Shirley，咁所以發展 Young Living 最首選嘅就係你要有自己嘅個人故事咯。O 唔 OK 啊？OK 啊，呢個都係我自己嘅經驗，係啊，係啊，即係個經驗都係你自己嘅好朋友，即係佢哋有時會有啲嘅問題，咁佢問我點算啊咁樣。咁譬如有個朋友小朋友隻眼成日發炎，兩個人輪住發炎咁樣，咁我就借乳香俾佢焗咯。咁佢又真係好啲喎咁樣，咁於是佢就生噏咗啦。咁即係係啊，即係第一線經驗好重要。係啊，你講得好啱啊！我想話俾你聽咧，你講發炎咧，真係我都要俾啲發炎相你睇下。因為咧有陣時咧真係分享都係從簡單嘅分享開始，真係一啲都唔使複雜嘅。咁我自己都即係喺呢一方面，我都有好多個人嘅經驗，但係真係要儲起一啲我哋嘅個人嘅嗰啲叫做個人嘅故事啦。因為咧好多人咧都係被你嘅個人故事去吸引到嘅。咁咧，我其實就落咗好多啲相啦。我原本咧就有個 PowerPoint 去整咧，但係咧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咧，就冇咗喎。咁但係咧我就唔放棄。咁我咧頭先今朝早咧一早起身咧，我就喺處咧將另外一批相咧就再放翻喺呢一度。咁咧希望咧可以同有啲簡單嘅相同大家分享，咁都俾你睇下，即係都好想俾大家睇睇，即係我過去喺 Young Living 咁多年以嚟咧。都真係有好多不同嘅經歷啦，係咪？咁我都覺得嗰啲經歷呢，係令到我即係有好多畢生難忘嘅經歷，令到我自己都感覺到，即係呢間公司俾咗好多體驗我。咁嗱，因為呢，我都感覺到佢有少少唔容易 deliver 到，因為呢，我都有少少亂咗。啊，我而家俾啲相俾大家睇下，等等啊。
唔係呢個喎，等等先，睇唔睇到啊？You are sharing window on another desk switch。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啊，嗬。嗯，嗯唔知點解，我呢排咧用呢個 Zoom 咧有少少技術嘅障礙。OK，好，唔緊要。咁咧，其實原本咧，我係想俾一啲照片大家睇咧，係我喺呢段日子用 Young Living 咧，身體經歷嘅一啲挑戰啦，即係唔係我自己咧，仲有我自己啲仔女啦。咁其實嗰啲我一一都係用精油去解決。咁亦都喺用 Young Living 嘅旅程裏邊咧，有好多畢生難忘嘅經歷啦。咁即係例如去睇農場啊，睇北極光啊。去過某一啲嘅地方，自己都人生冇諗過會做嘅一啲事情，咁我覺得係好感恩，我喺呢笪地方咧，俾到好多一啲好特別嘅體驗我。咁即係如果唔係 Young Living 嘅，可能我仲係喺度即係好努力咁做緊我現在即係做工廠嗰份工作啦，即係淨係返大陸啊。誒見下客啊，咁即係唔會有話去咩農場啊，唔會話帶啲仔女去感受好多好多嘢，即係呢啲全部都係 Young Living 俾到我，所以點解我咁開心，不停咁去同人分享呢？因為實在感受到睇到嗰個價值好大，咁所以即係令到我喺 Young Living 嘅世界裏邊咧冇停止去同人分享。咁好啦，嗱，咁今日我哋最主力咧，都真係好想講呢一個嘅如何令我哋可以嗯越用越平，自用免費，係咪？咁好啦，咁啊講自用免費喎。咁點樣可以自用免費呢？我覺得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呢，我會咧同大家呢好快去望一望呢 Young Living 佢個獎金計劃係點樣樣。咁因為個獎金計劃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你都知道，喂，我介紹俾朋友，其實有啲乜嘢獎勵㗎？公司會派啲咩錢俾我㗎？因為呢個係真係好實際嘅一件事，係咪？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呢，我好想同大家講。咁但係咧就要唔好意思一樣嘢咧，就係 for 啊 Shirley 啦、Sheila 啦同埋 Noel 啦，我以下落嚟嗰個獎金計劃嗰個嘅分享嘅 PowerPoint 咧，就係用港幣嘅，因為嗰個咧係香港嘅 Young Living Hong Kong 做嘅，得唔得？咁呢一個咧嘅銷售獎勵計劃咧，我相信咧，如果你哋需要睇咧，喺你哋嘅加拿大嘅 Young Living 嗰度咧，都會有一個位咧係可以攞到嘅。咁嗰個位係非常之容易，你即係只要去你嗰個嘅公司嗰個 resources 嗰度咧，佢會有一個位係講係 compensation plan，咁你就會攞到你嘅銷售獎勵計劃㗎啦，得唔得？好。嗱，我嚟緊咧講呢個銷售獎勵計劃咧，唔會由頭講到落尾嘅。點解咧？誒，我略略解釋下就係咧，我哋開頭去用 Young Living，我哋只係一個用家，好唔好？但係咧，喂，我哋都想開始要想分享喎。咁你記住，我哋想開始分享咧，我哋都可能咧要由呢一個嘅幼稚園開始點樣去知道點做啦，再入呢個小學，再入呢個中學，一步一步咁做，係咪？咁所以咧，我會俾你知道，你最終咧，你哋係可以讀小學、中學、大學，大學畢業出嚟社會做嘢。但現階段我哋學好基礎嘢先，O 唔 OK？學好基礎，所以我唔會講得太過遠，我唔會講到我哋做到 RCD 做到 Diamond 係點咧，我哋唔會去到咁遠，我哋去到中間，等大家先打好個基礎，知道去到中間嘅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好冇？咁好啦，嗱。記住，發展 Young Living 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自己同埋你介紹入嚟嘅朋友，要用一個叫做之前我哋叫 Essential Reward，依家就叫做 Loyalty Reward，即係忠誠獎勵計劃。點解呢個工具咁重要呢？因為嗱，首先講佢個好處先啦。個好處好簡單，我都不停咁重複咗幾次。頭3個月佢，sorry，跳咗第二頁添。頭3個月咧，佢就係會有呢一個嘅10%嘅積分回贈啦。
第4到24個月有20%，到25個月咧仲會有25%，逢3、6、9、12個月咧就會有禮物送，仲有獲取積分，啲積分係免費換禮物。咁你諗下呢個係咪越用越平？當佢越用越平，當你每一個會員都係有加入呢個忠誠獎勵計劃，代表你每個月固定去用 Young Living 產品嘅朋友越嚟越多。我哋記住，唔係要朋友要買好多好多 Young Living 嘅產品，唔需要。反而佢哋固定每個月去用，用適量足夠佢哋去用，佢哋係會一路會繼續去用好呢個產品，用我哋呢間公司嘅產品。因為我自己就係一個例子啦。我喺呢咁多年以嚟咧，13年用 Young Living，我係冇停過嘅。OK，當我開始飲杞子汁，我發覺佢好好，冇停過。當我開始飲骨膠原，即係 for 我啲皮膚彈性，我都係冇停過。咁所以當你知道邊樣嘢係幫到你嘅時候咧，你就要即係或者你就要記得話俾人聽，同人分享啦，好冇？咁所以忠誠獎勵計劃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好啦，咁呢啲唔多講啦，即係用家角度係點樣，經營者角度係點樣啦。經營者角度其實就係咧，當簡單啲嗰句，當你越多人每個月都去做呢一個忠誠獎勵計劃，其實等於你每個月嘅固定嘅佣金係有保障。點解呢？嗱，試想一下，你如果咧你嘅團隊有10個人，得閒買下，得閒唔買下，咁你都唔知你每個月嘅收入係固唔固定噶嘛，係咪？咁但係如果呢10個人都話，哇，我個個月都飲杞子汁，我個個月都會咧，食呢個嘅魚肝油啊，食呢個嘅益生菌啊，同埋買杞子精油。咁如果佢哋每個月都係持續咁做嘅時候，咁你咪每個月都固定你個團隊會有一個嘅業績嘅穩定性咯。咁呢個業績嘅穩定性就係你個固定嘅收入啦，得唔得？咁所以咧，你亦都要咧，去用一啲時間去做多啲培訓。咁至於你話去做一啲培訓呢，咁例如我今日去做呢個嘅講，即係個分享啦，甚至乎 Young Living 公司都會有一啲培訓啦，尤其是喺香港，因為香港嗰個 marketing 做得比較多嘅，咁所以呢，唔好放過任何呢啲培訓嘅機會。咁同埋大家都要記住，當你想收取 Young Living 嘅獎金或者bonus 嘅時候咧，我哋 Young Living 嘅最低要求，我哋係每個月要買100分嘢嘅。OK，咁所以你參加呢個忠誠獎勵計劃，你都係會買100分啦。OK，咁好啦，以下咧呢9樣嘢咧，就係你發展 Young Living，你如果想問我會賺到咩錢，咁以下有9個項目，咁咧我哋喺唔同嘅狀況，例如你係啱啱開始同人分享嘅時候，咁你會知道啦，我哋已經唔再係即係唔點講呢？我哋就會有一啲好基本嘅收入啦。OK，咁究竟嗰啲收入係點樣樣嚟呢？逐個逐個講先。嗱，第一，如果你個朋友唔做會員，佢淨係買一支精油，咁喺加拿大咧，好似買一支精油已經可以做會員，喺香港一定要買入門套組。如果個朋友話我淨係買2支精油算啦，咁買2支精油其實佢可以喺網頁度買，但係咧佢就買 retail 嘅價錢，但係買 retail 嘅價錢咧，咁佢咪比我哋會員咪貴啲嘅？咁嗰度嗰個差價，如果佢話我買 retail 嘅價錢，但係 Iris 介紹我嘅。咁 Iris 公司就會將 retail 同埋會員嘅價錢嗰個分別嗰24%俾咗 Iris，或者俾咗在座你哋每一位。咁呢個我哋係可以賺到零售嘅利潤。咁但係我哋最終唔係想賺呢啲錢啊嘛，最終係想佢真係成為會員，每個月用上產品、愛用產品，係咪？咁所以我哋要即係令佢真係可以去買到嗰個入門套組咯。咁跟住我哋都有一啲嘅基本嘅佣金啦。當你嘅團隊去到某個程度上，我哋會有啲領袖嘅佣金啦。咁而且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咧叫做 Fast Start Bonus 快速起步獎金，即是頭嗰3個月咧，我哋會有大嚿嘅佣金。一陣間我會解釋多啲。咁亦都有其他呢一啲我唔深入去講啦。咁呢啲亦都係我頭先所講咧。當你去到某個職級以上咧，你就會計算呢啲。咁今日我哋唔深入去講呢個部分住。咁好啦，你點樣去籌劃你嘅事業呢？嗱，喂，頭先阿 Sheila 問我，咁點為之團隊啊？嗱，假若好簡單，非常之簡單。呢一個綠色係 Noel，Noel 用一啲產品非常之好喎。
佢又介紹俾阿 Shelly 啦，又介紹俾阿 Eva 咯喎。咁咧 Shelly 又覺得啲產品好喎，佢又介紹俾阿 Sheila 咯喎。咁咧 Shelly 又介紹俾 Amy 咯喎。咁你變咗呢一個小三角係咪就係阿 Shelly 嘅團隊咯？咁啊 Noel 喺呢邊嘅 Eva 咧又介紹俾兩個人。咁 Noel 個團隊係咪已經有呢個規模啦？OK，咁但係你要記住喎，Sheila，你都可以做呢一個人嘅喎，你都可能覺得啲產品好，你介紹俾阿細佬嘅太太，或者介紹俾同學仔嘅媽媽，佢哋又再介紹俾人，咁所以其實 Young Living 嘅事業就係不停咁透過分享去建立你依家我哋面前睇到嘅一個小嘅團隊啦，所有嘢都係由呢個基礎去開始。OK，咁大家再提一次，就係最基本，我哋一定如果要賺取 Young Living 嘅佣金，每個月必須喺我哋嘅戶口產生100 PV、100 PV 嘅訂單，即是我哋要買大概100 PV 嘅產品。咁最容易嘅就係一盒零亞紅加魚油丸啊，加呢一個嘅益生菌啊，同埋幾支精油。你唔止100分，你仲可以有埋禮物送俾你，你買到125啊，或者150分。咁頭先我有講過零售嘅利潤啦，例如啊嚇，你有個朋友話：，我唔做會員嘅，我淨係買得㗎啦。你幫我登記，我唔係你或者佢話你幫我買一支啦。你話咁你可以零售價買都得個噃，你想唔想？咁但係當然啦，我自己咧都唔會叫啲朋友零售價買，我最多係用自己個戶口去幫佢訂嘅。咁但係真係有陣時有啲人咧，佢自己做咗會員，即係自己買咗零售價。咁佢嘅求其叫公司派一個人去跟，有陣時你會發現咧，你會咧公司掉咗啲人俾你，咁你又賺咗少少錢，其實就係一啲咧用零售價買嘢嘅人，而公司派俾你個會員，或者話派俾你嘅人，咁你就賺到呢一個嘅零售嘅利潤啦。咁呢個係一個第一個收入。咁好啦，頭先我哋講咗點樣開始啦，其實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呢個係你介紹兩個人，每人都買100 PV，咁你個團隊已經有300 PV 嘅嘞喎，係咪？咁好啦，入門嘅時候呢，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嘅優質獎勵嘅誒獎金啦、快速起步啦，同埋基本獎勵計劃註冊，即是話好啦，下邊再講。如果你介紹嘅朋友買我哋嘅 PSK 或者 PEK 推薦人，即係譬如我推薦阿 Noel 去買呢套精油，推薦人就會有25蚊嘅美金嘅現金獎。O 唔 OK？記住25蚊嘅現金。咁好啦，例如我喺呢度，其實咧我最基本咧買50分就可以做忠誠獎勵計劃，但如果我係發展事業咧，我就會買100分嘅。因為要發展事業一定要買100分。咁好啦，我第一次咧就介紹咗俾阿 Sally，咁 Sally 咧就買咗200分喎。咁25%嘅200分，咪即係50啊？咁即是等於500蚊咯。OK，咁好啦，咁大家記住咯喎，我哋都有一個封頂嘅喎，個上限咧就係200蚊嘅。OK。咁即是話咧，嗰個朋友如果嗰個月買超過800 PV 咧，或以上咧，我哋最多公司只係派200蚊美金嘅啫，得唔得？咁好啦，但係 Sally 用下覺得啲產品好好喎，佢又話俾阿 Bill 聽喎，咁阿 Bill 咧佢咧又買到150 PV，咁由於 Sally 係你介紹，咁而 Sally 介紹咗俾阿 Bill，咁阿 Bill 買嘢嘅時候，除咗 Sally 會賺到阿 Bill 嗰公司俾25%之外，你因為介紹 Sally 再介紹俾阿 Bill，你都會再賺多10%，所以呢個就叫做快速起步獎金，O 唔 OK？咁所以呢，你介紹咗俾一個朋友。你介紹咗俾 Sally，Sally 再介紹人係需要你幫手，因為 Sally 未必咁多產品嘅經驗，未必咁多個經驗知道點樣登記做會員，你要花好多時間去幫 Sally，所以公司就會有呢個快速獎報嘅起金去俾翻介紹人嘅介紹人，OK？咁好啦，另外呢一個應該冇咗，OK？呢啲我推一推先，OK？嗱。
大家記住啦，我哋頭先咪講咗咧介紹人嘅係咪？保薦人同埋sorry，我哋介紹人用產品啦。咁喺 Young Living 嘅世界咧，我哋有兩個角色，一個就叫做 enroller 推薦人，我推薦啲產品俾人，我 enroll 佢。第二個咧就叫做保薦人即係我保護佢，OK？我保即係好似即係保姆咁樣，我保護佢，OK？但係個保姆咧，佢未必係個媽媽嚟嘛，未必生個 BB 出嚟嘛，佢只係保姆，所以佢係保薦人。咁個分別係咩咧？例如我去 enroll 咗呢一個人，OK？咁跟住然之後咧，咁啊佢喺我左右，我都有兩個朋友喎。咁跟住我再介紹人嘅時候咧，我有咧想發展兩隻腳，因為喺 Young Living 咧，我哋係要用太陽線，咁太陽線我哋就叫佢做唔同嘅腳啦，OK？咁所以咧，我就想將呢一隻腳去開始發展，咁所以咧，我可以將我新推薦嘅人咧擺喺我第一隻腳嘅下邊，咁我自己仍然係做翻呢個嘅推薦人 enroller，但我就可能會叫呢個朋友做佢嘅保薦人啦，做佢嘅保姆啦，sponsor，OK？嚟到呢度大家 O 唔 OK？我見到 Noel 點頭，其他人呢？如果有問題，呢個位唔清晰，請你哋立即出聲，因為 enroller 同 sponsor 係非常之重要，一定要分清楚。即時例如 Iris，你有好多人都追隨你，好多人都跟隨你去用產品，你永遠係你嗰啲追隨者嘅 enroller，你介紹佢做 Young Living，介紹佢用 Young Living。但係如果你知道佢哋，哎呀，佢哋大家都係媽媽嚟嘅，咁我不如擺晒喺阿 Fiona 媽媽下邊啦，因為 Fiona 可以幫我手保護佢哋，推薦佢，即係幫佢哋教佢哋。咁你咪將嗰啲人擺喺 Fiona 嘅下邊，你仍然係 enroller。咁Fiona 咪係佢哋嘅 sponsor，甚至乎Fiona 下邊嗰啲人做佢哋嘅 sponsor 咯。OK，好啦，落下一頁啦喎，我 assume 你哋明白。Shirley 明唔明呢個位？Shirley OK。我想我講咧，我哋 enroller 同 sponsor 咧，佢會自動擺同一個人嘅，我哋呢邊。因為同埋你知唔知係可以轉嘅頭嗰30日？我知道我有講過俾我聽，不過我都有時都冇理由咁就擺同一個人咯。我知可以 email 同 Yannick 講嘅。嗱，基本上咧呢個係指定動作嘅，我可以話俾 Shirley 聽。可能喺唔同國家咧，因為你哋唔同國家嘅法規嘅關係，所以點解好似 Young Living 喺香港，我哋唔可以不停咁宣揚佢係一個健康保健產品或者係醫病嘅產品，但係加拿大可以，因為加拿大 Young Living 嘅註冊係一個保健產品，所以你哋可以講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乜都得。咁等於好似呢個保薦人、推薦人，可能喺加拿大你哋嘅系統或者你哋嗰個嘅法規上邊，你哋未能分到保薦人同推薦人。如果呢個係一個情況係咁嘅話呢，咁你一定要提你自己。當你去介紹咗 Young Living 俾你嘅朋友用之後，你下一步你係必須要做，就喺30日裏邊要決定邊一個做佢保薦人。如果你唔記得咗嘅話呢，咁你就錯過咗去建立你個團隊個架構嗰個機會啦。O 唔 OK？Shirley 好唔 我都 OK？Sheila 想講你唔知 set 你講 share 嘅 Sheila。問題。Shira，你講你誒，講。我咧其實我喺呢度都有即係當新會員決策嘅時候，都有我係 enroller，然後我團隊下邊有個人做 sponsor，即 Good 係都啊，立時可以即刻係填咗佢嘅。即係當然我事先得到佢同意啦。咁但係我就想問咧，呢個係名義上嘅方便啦，定係即係究竟係名義上純粹係個名啦，責任定係責任上啦，同埋定係分數上，即係誒名義上就係純粹唔同個名啦，責任上就係咪我定咗佢為 sponsor，我就期望將來佢比較密切地去跟佢 sponsor 嗰個人，即係佢保嗰個人。但係其實好多時係我都會睇埋嗰個人，一樣都係，甚至我更加用力去睇嗰個人。咁嗯。咁所以呢個就純粹可能責任上未必話真係分咗佢出去咯。
咁 OK。另外就係分數上，會唔會我會分數上幫到嗰個人咧？sponsor 係 OK，非常之好嘅問題，Sheila。OK，嗱，我俾一個例子大家，可能即係我唔知呢個夠唔夠貼切啦。即係以前我香港細個讀書嘅時候呢，我喺個課室裏邊呢，即係做老師會揾一個班長，係咪？一個班長。咁班長之後呢，我哋有分一行行咁坐噶嘛，每一行都有一個行長，係唔係啊？咁所以呢，班長呢就係嗰個最終管理呢一班嘅人。行長咧就係你每一隻腳嘅腳頭，咁樣你清唔清晰先？如果咁樣講，咁我想問下你啦，如果嗰一行有個學生佢有需要幫手，個行長唔得閒照顧佢，班長要唔要幫手？係啊，因為班長始終係睇住呢一班嘅人，係唔係？而佢揾一個嗯行長去照顧佢嗰行嗰啲人嘅時候呢，咁個行長係盡責，或者個行長係着緊，個行長係有責任感，佢咪梗係跟得好啦。但係可能你以為嗰個行長有時間，但係其實佢又要湊仔，又要煮飯，又要洗衫，係冇時間做嘅喎。咁我哋要明白佢冇時間，咁我哋就跳入去幫手啦。O 唔 OK 啊？因為嗯始終 Young Living 都係一個團隊嘅事業，所以我哋有陣時喺唔同嘅情況底下都要跳入去。咁同埋有真心嗰句呢，喺呢個事業，如果你真係想達到成功呢，你係一定要揾一個有心一齊發展嘅同行者。OK，咁有陣時嗰啲朋友話，我淨係用嘅就我唔發展，冇問題㗎。我哋要尊重佢，佢肯用，佢相信你去用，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好。咁至於有人真係話我想發展喎，咁嗰個人就係你要緊密同佢聯絡，緊密同佢一齊去做培訓啦，上網睇一啲一啲嘅產品嘅介紹啦，跟住然之後呢，就仲有係點講啊？你要睇下佢有啲咩生活上嘅需要，例如產品有咩唔識用啊，咩想用啊，揾一啲個人故事啊，約佢去見佢嘅朋友啊，咁所以你要用嘅時間會比較多啲，即係正等於你嗰班，你係做班長，突然之間有個人跳出嚟，佢話：喂，我想做副班長，我都想學你做班長。佢跳出嚟做副班長，你係咪要俾多啲心機去教佢啊？因為如果你教好呢個副班長，佢可以幫你管理晒成班人，或者管理佢自己嗰行。再去發揚光大，再做多啲嘢，係唔係啊？咁所以咧，我想講咧，就係頭先你問嘅問題咧，Sheila 就話，咁我擺咗佢喺嗰一行裏邊，或者嗰隻腳裏邊擺咗個人落去，咁個腳頭佢係咪要做多啲嘢？佢係咪要負責任？情理上係，因為佢會袋到一啲佣金。但係現實上，佢做唔做？如果佢真係唔做嘅話，你都唔係你控制範圍。但係我都會建議，當你例如當你嗱，我哋講翻 Sheila 嘅例子啦。譬如 Sheila，你有 A、B、C、D、E 五隻腳頭，五個人喺你下邊，OK，你簽翻嚟嘅喎 A、B、C、D、E，跟住你又再簽多10個人，1、2、3、4、5、7、8、9、10喎。咁你可能將1、2擺喺 A 度，3、4擺喺 B 度，係咪？5、6擺喺 C 度。你擺之前，你話俾 A 聽，你話 A 啊，我咧啱啱咧介紹 Young Living 咧俾一啲朋友，咁有2個咧都係住喺 Richmond Hill 嘅。咁佢有陣時咧都有啲嘢需要，咁唔知你介唔介意我將1、2呢2個朋友擺喺你個 team 嗰度？咁有陣時我哋即係例如我哋喺 Richmond Hill 度同阿 Noel 去飲茶嘅時候，我哋可以大家約埋一齊，我又介紹佢俾你識，你 O 唔 OK 呀？咁但係有陣時佢哋產品上有一啲產品需要，你會唔會幫手做下分享？即係你可以同佢溝通定先。如果佢話喂，唔得唔得，你千祈唔好俾人我唔使賺錢，我唔需要呢啲，我冇時間照顧嘅，咁起碼你知道佢唔 ready 去做帶領團隊嘅人咯，咁你咪將1、2唔好俾A 咯，或者可能擺喺B 嗰度咯。咁所以你如果將一個人吊喺一個人嘅下邊嘅時候，你最好兩方面都俾佢知，O 唔 OK？咁你可以一早就寫低一段 message，但我每次都會錄音或者係同佢講我，喂，阿 A 啊，我啱啱咧有2個朋友咧，佢做咗會員啊，咁佢都係咧有2個5歲8歲嘅女，同你嗰2個女差唔多年紀嘅，你大家可能面對嘅挑戰都係差唔多，我可唔可以擺喺你嗰處，你幫我手照顧佢啊？咁如果佢哋買嘢咧，Young Living 會有翻8%嘅佣金俾你。
咁以後呢一世去買嘢，你都會袋翻8%。不過如果有需要幫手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幫手呢？就咁樣講，O 唔 OK 啊？O 唔 OK 啊，Sheila？OK 啊，OK 啊，咁都同呢個我唔知係咪算相關，但係你之後會講咧，就係我哋成日話幾多個腳幾多隻腳咁樣咧，咁有冇一個即係好啲嘅結構，就係我哋應該係擺幾多隻腳，跟住發展再點樣去發展落去咁樣咧？非常之好，呢個呢係策略嘅問題。我哋先講咗基本嘅架構嘅問題，同埋公司點樣去俾佣金。喺過程裏邊有一啲可以講到策略嘅問題，我就再話俾你聽，好冇？好，咁我繼續講啦。咁咧，我會跳得快啲嘅啦，嚟緊嘅日子，因為你明咗咩叫做 enroller 同埋 sponsor 嘅時候咧，你就會快好多噶啦。OK，嗱，睇翻嚟緊呢一頁，我哋呢有兩幅圖嘅。OK，右邊呢一個咧就好清晰明確啦，呢個係你。OK，你介紹咗俾呢兩個，跟住但係你都可以將一個人擺到咁低都得個噃，係咪？記住咯喎。咁亦都或者係咧，呢一個人佢介紹佢咪擺喺下邊，咁呢個都係你嘅團隊咯。咁但係你最緊要分清楚咩叫做 enroller 同埋 sponsor 啦。OK，咁好啦，依家講級別啦。Young Living 始終都係即係等於頭先我同你講，係究竟佢係一個幼稚園啊，定還是小學啊，定還是中學咧？即係你去到唔同嘅級別。OK，咁好啦，如果你喺呢度，你嘅團隊嘅人開始買嘢，咁我哋俗稱叫下線啦。你要記住，你已經係建立緊一啲腳啦。咁咧，我又用第二個比喻法啦。例如咧，係中原地產公司，OK，中原地產。咁但係你自己一個中原地產，你賣唔到咁多樓噶嘛？咁你咪要喺 Richmond Hill 又要有個分店，即係或者銅鑼灣有個分店，喺Mississauga 有個分店，或者喺呢個嘅何文田有個分店。咁每一個分店咧就係你嘅腳啦。喺 Young Living 嘅世界，你只要最終做6隻腳，咁我或者會講7隻腳，因為你都要 PGV。咩叫 PGV？第時再解釋。咁好啦，哇！咁我咪真係要打橫擺7個人，有啲人真係打橫擺10個人，睇下邊個發展，佢發展跟住先至再喺佢下邊擺人。有人係咁做，嗱，冇對與錯，亦都有人話唔好，你淨係做2隻腳先，亦都可以。但係到最終邊一個最穩健呢？我自己覺得呢，你開頭真係唔好肯定邊個會發展，而佢哋又冇關聯嘅時候呢，你打橫擺係冇問題。佢哋係開心用家，咪繼續用咯，係咪？但突然之間有1兩條友就走嚟同佢講：喂，我想發展啊！我想成日聽你講話咩咩越用越平，自用免費，我都想咁喎。咁即係呢個想發展。咁你開始有人嘅時候就擺喺佢下邊啦。但係個重點就係你要記住，你喺上邊。有2條線，如果團隊全部加埋有500分 OGV overall 嘅 group volume，當團隊有500分嘅時候咧，你就一個升級。OK，如果團隊嗱呢度 Sally 有一隻腳啦，阿 Lee 呢度有一隻腳啦，有2隻腳嘅時候，而加埋你自己團隊，你一定有100分，記住啊！成個團隊加埋有2000個 OGV，你就一個 Senior Star 啦，高級星。OK，好啦，下一個好重要，點解好重要呢？當你嘅團隊有4000分，你就係一個叫做 Executive 啦。喺 Young Living 嚟講呢，當你如果能夠去到做一個總監嘅時候呢，你已經有一個幾穩健嘅團隊。OK，嗱，咁你望下 Sally 喺呢度有1000分，阿 Lee 喺度有1000分，係咪啊？你下一步要做嘅呢，唔係我要上 Silver，唔係咁簡單，唔係你要追 Silver，你係要幫阿 Sally 同埋阿 Lee 去做總監。佢已經有1000分啦嘛，係咪？咁佢有1000分，你要幫嘅咩呢？幫佢揾多隻腳，先由1000分變咗做 Senior Star 做2000分。當佢有2000分嘅時候，再幫佢下邊嘅人再去做個 Senior Star。當佢有幾個 Senior Star，咁佢係咪又做到 Executive？好似呢個氛圍咁樣咯。一個呢就自己100分，下邊就有幾個人，呢啲呢就有啲 Senior Star，咁啊有啲呢就分數多啲，咁加加埋埋佢有4000分，咁佢咪一個總監。
當你個團隊不停咁產生總監、總監、總監嘅時候呢，你嘅基礎打得實，有好多好多總監呢，你去發展嘅事業呢，你就可以更加穩陣。OK，咁下一個級別你就銀級㗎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喺 Young Living 嘅世界呢，能夠係成為銀級或以上嘅人係得0.1%，即是話1000個人裏邊只係得一個人係銀級或以上。點解個數字咁少嘅？Christina，你唔係即係想叫我哋做生意？點解呢條數咁細？但係你要記住，現在全世界用 Young Living 嘅人講緊係幾千萬個即係幾唔係幾百萬個會員啊，有幾百萬個會員。仲有一樣嘢，我想話俾大家聽，Young Living 呢間直銷公司喺全球嚟講係10大。曾經有一年我好記得咧，佢係排喺香港最大係 Amway 啦，第二咧係 New Skin 同埋 Young Living。OK，咁亦都有一年我聽人講咧，Young Living 都已經係貼住 Amway 嘅啦。OK，因為 Amway 真係一個龍頭大將軍，佢哋做咗好多好多年嘅。OK，咁 Young Living 嘅歷史其實相對地係細嘅，但係佢喺全美國已經係10大嘅直銷公司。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要話俾大家聽就係咧，Young Living 公司嘅產品嘅重購率。咩叫重購率呢？例如你團隊有100人，OK，重購即係每個月會再買嘢呢，基本上嘅基數全球係有40%，即是話100人裏邊有40個人每個月都會買嘢。而傳統嘅直銷公司嘅數字有啲低到4%，而大嘅或者係平均咧都係得14到20%左右。咁當然呢個數字有上有落啦，或者唔同公司啦。咁好啦，點解同樣都係直銷公司，有啲做得咁大，有啲或者細啲？點解佢哋嘅重購率都唔及 Young Living 咁高呢？因為 Young Living 嘅產品係好入屋啦。Young Living 嘅產品係生活嘅必需品啦。當你用慣咗，即係真心我用咗咁多年杞子汁，我有一次去咗旅行冇飲，翻到嚟一睇嘢係蒙查查，即係證明佢嗰個杞子汁係幾支持到我自己。咁所以當你係一個必須嘅產品嘅時候，你個重購咪高咯。咁好老實嗰句，如果你從事業嘅角度嚟講，我去發展一個事業，佢個重購率好高，即係我都係得10個鐘頭做嘢㗎啦。我10個鐘頭擺咗呢間公司度，同10個鐘頭擺嗰間公司度，嗰間公司就得100個人，得20個人再買嘢，即係我講嗰10個鐘都係得20個人再買嘢。但係 Young Living 我講咗咁耐呢，原來起碼有喺香港係有54%嘅重購率，多倫多加拿大係我唔知啦。我自己嘅團隊係58%重購率。OK，咁正正係代表話俾你聽，就係原來真係每個月會買嘢嘅人嘅數字係好高嘅。OK，咁好啦，嗱，講翻呢度先，銀級領袖。所以咧，點解咁少嘅銀級領袖？因為 Young Living 嘅世界裏邊咧，用家嘅比例係佔好多好多嘅數字，所以我哋真係去發展做到銀級或以上嘅領袖嘅數字係好少。但係喺香港區，甚至乎係我哋身為一個中國人、香港人，我想講一個優勢俾大家聽，大家一定要聽我以下講呢一段嘢。大家都知道中國嘅市場，Young Living 係啱啱開始再進入，OK？點解講再進入呢？幾年前曾經入過，但係因為一啲事情就停咗啦。咁依家再進入啦。咁而大部分嘅直銷公司一早就已經入咗中國嘅市場，而中國市場對於佢哋嘅業績嘅佔有率咧，係差唔多成超過4成5成嘅，OK，即係意味住中國係一個好有潛力嘅市場。好啦，調翻轉頭嚟講啦，Young Living 嘅事業咧，Young Living 嘅嘅會員嘅人數咧，或者嘅事業嘅分佈咧，佢大部分咧有成85%咧，都係喺北美洲。即是話，大部分用 Young Living 嘅產品嘅人呢，都唔係喺亞洲區發生，只係多一啲喺北美洲。
而亞洲同埋中國市場係將來嘅大趨勢，其實已經係大趨勢㗎啦。我覺得呢個數字未必係最新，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咧，現在中國市場嘅開放同埋嚟緊呢，我哋買杞子汁喺國內同香港價錢係差唔多。我哋嘅寧夏紅杞子汁亦都嚟緊，將來會喺中國直接做直接出口，呢個係公司嘅大趨勢。咁如果你本身有一啲國內嘅親戚或者朋友，或者你不停喺你嘅 Facebook 啊、小紅書啊、朋友圈啊，或者係 Instagram 度分享，而你有啲國內嘅朋友見到，請你要留意呢一啲讚過你嘅朋友、跟蹤你嘅朋友，因為佢可能就會係你將來發展 Young Living 一個好有潛力嘅事業嘅伙伴。因為只要當佢一開始喺國內分享，喺國內係excuse me，買一瓶精油已經可以做會員，買一盒寧夏紅已經可以做會員。佢哋嗰個方便嘅程度就係呢：第一個會員佢買咗，你要俾個會員資料公司登記，做咗跟咗你個名先啦。跟住你呢個第一個國內會員，我係叫 A 啦。當佢嘅朋友想買，佢只要俾佢自己個曲，好似 WeChat 咁嘅咋啊？去食餐飯，擺包杞子汁，個個都話好好飲，或者用個薄荷精油，個個都話好好味。咁跟住然之後呢，個個都掃佢個曲走去買，只要一掃佢個曲，全部都係呢個 A 嘅會員，係非常之容易同方便。咁所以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如果大家係有機會去同國內嘅人分享，要好好把握。O 唔 OK？唔好意思啊，我 send 個 message，因為原本我有個電話。咁呢。我想講呢，我喺呢個位度呢，跳咗去講少少中國嘅商機，因為我哋每一個香港人係絕對有可能有機會喺國內有一啲嘅親戚朋友。你話啊冇啊，我又唔返大陸啦，我又有即係只係香港識一啲國內落嚟讀書嘅人，唔緊要，唔好覺得自己冇呢個嘅商機，因為只要你有一個人，你有一個朋友，佢國內有一啲網絡。你都可以將呢個網絡打通，只要你願意踏出嚟，俾佢知道你用 Young Living 嘅產品，你分享到俾佢聽，如何對於你有幾大嘅改變同埋改善，講你個故事，而去感染嗰個朋友去用。當佢用完之後，佢可能就係幫你去發展國內市場嘅朋友。所以每一個人身邊都會有你不同發生嘅可能性。OK？咁所以深入嘅唔多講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重點我好想帶出嚟俾大家知道咯。咁所以講到銀級領袖啦，銀級領袖都係嗰句，你自己要買100分，OK？咁一個咧叫做 PGV，頭先我提及到，我話晏啲先講俾你聽。PGV 嘅意思即是話咧，係你個人嘅小組，即使唔係你嘅主力腳，逢係唔係主力腳以外嗰啲咧，我哋就叫 PGV 啦。咁而你嗰兩個主力腳，即係兩條隊，兩個下線呢，就係要有4000，即是呢一個啦。即係例如我係咗個 silver 啦，呢兩個粉藍色呢，呢兩個粉藍色呢，佢哋要有4000。咁其實4000係咪一個 executive 啊？見唔見到啊？4000，即是話你要做穩一個銀級領袖，你要有兩個總監。嗱，總監喺呢度係咪4000分？總監下邊係咪要兩個主力腳啊？咁如果你呢兩個主力腳4000，如果你兩個主力腳係一個 senior star 高級星，咁你要諗下，你幫你兩個高級星做到 executive，當呢兩個人係 executive 嘅時候，咁你其他有啲細啲嘅腳噶嘛，係咪？咁你細啲嘅腳，因為你都會繼續分享噶嘛，咁你細啲嘅腳，你自然都會儲到1、2千，咁你係咪做到銀級領袖？當你係一個銀級嘅領袖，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已經自用免費啦。喂，真係好開心嘅。當你自用免費，你每個月你喺你個忠誠獎勵計劃裏邊，我要買杞子汁，我要買呢個，我要買呢個。其實每個月你喺 Young Living 賺取嘅收入已經可以俾你用你嘅健康產品免費。你要記住，
你只要堅持去分享教育你嘅團隊，你嘅健康嘅產品係唔需要再俾錢去買。你諗下呢度力量，你諗下呢一樣嘢係幾咁開心。即係你買緊嘢，你知道嚟緊公司要俾翻啲錢你去俾翻你。即係所以點解我哋開頭不停咁話俾人聽，用好產品有自己嘅故事，然之後去同人分享，跟住你就會感受到越用越平，自用免費。嚟緊，如果你個團隊一路去成長，你就會產生更加多嘅收入。咁其實嚟到呢度呢，係我今日最想帶出嘅重點。咁當然啦，Silver 或以上仲有好多唔同嘅級別啦，係咪？我哋講緊嘅就係我哋去嗱，開頭頭先我哋所講啦，升級、高級升500分、2000分，總監就係由2000去到4000。總監跳到銀級就係由4000跳到1萬，只要你嘅團隊有1萬個 OGV，如果用香港嘅港幣嚟講咧，係加一個零嘅啫，即係你個團隊買10萬蚊港幣嘅嘢，包括你自己一定要買100分，咁你已經係一個銀級嘅領袖啦。其實真心嗰句，要做到銀級領袖呢，係咪好難呢？如果你願意分享。你願意不停咁見住你嗰班會員，令到佢哋感受到產品嘅威力，而佢哋都去分享嘅時候呢，係一啲都唔難。但係你一定要每一次見到佢哋，唔係淨係講去邊度玩，去邊度乜啊，你要關心佢，問候佢。呢排點啊？小朋友生活點啊？早排唔舒服，有冇真係做咗啲乜嘢嘢啊？俾佢感覺到你係關心佢，唔係同佢講 young living，唔係同佢講錢，唔係同佢講賺錢。你要關心你身邊嘅朋友，而透過關心了解到佢最近有啲咩狀況出現，就提下佢，喂，其實幾紙質幫到你喎，其實用 range job 幫到你喎。咁佢覺得佢會感受到咧係關心佢行先嘅時候，佢就會繼續用好產品。咁所以現在我哋線上邊嘅朋友，我哋大家要望住嘅目標就係呢一個，我哋嘅短期嘅目標就係自己要成為一個升級嘅會員，跟住就係高級升，跟住就係總監，跟住就係銀級。咁呢個我真心嗰句，如果我哋今年我哋大家線上每一個人都能夠做到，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已經可以做到自用免費。嚟到呢度，我停一停先。咁咧嗱，因為咧我都講咗個零鐘啦。咁因為我覺得開頭嘅心態好重要嘅。咁再繼續發展落去做唔同嘅級別咧，我哋都係要建立多啲唔同嘅腳啦。咁同埋即係嗰個收入亦都係會再倍增咁上去啦。咁我哋先唔好講到咁遠啦。咁嚟到呢度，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大嘅問題想問啊？Shirley 話冇，係啦，因為我都明你哋加拿大開始夜啦，可能唔方便講嘢。OK，嗱，咁咧，我想講咧，就係我嚟到呢度停一停嘅意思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一路再講落去咧，講到唔同嘅級別咧，嗰啲都係只係話俾你聽。等於我開頭同你講，到最終你都係建立六隻腳，只係六隻腳裏邊呢，你係腳要求嘅分數係幾多啦？你自己個團體業績係要幾多啦？呢啲呢，我俾個 PowerPoint 你睇呢，你都會睇到嘅。OK，或者你想再了解更加多呢，我私下同你講都可以嘅。因為如果再講落去呢，我起碼可能要講多半個鐘或一個鐘，咁我覺得我哋嘅精力或者我哋嘅專注力都會有限啦。咁所以呢，我覺得 focus on 我啱啱所講嘅嘢。只要你做到自己用好產品去分享，參加忠誠獎勵計劃，達到你嘅越用越平，跟住話俾人聽，誒、感染到別人，成為你團隊裏邊嘅會員，跟住你慢慢慢慢就會自用免費。做唔做到去到呢一步啊？已經做緊㗎啦，好多人我知道。Shirley O 唔 OK 啊？Shirley，Sheila O 唔 OK 啊？喂喂喂，我想講咧，我哋可唔可以影一張相先啊？我哋大家。可以啊。
Iris 同埋 Catherine，我唔知你兩個方唔方便，開唔開到咪？開唔啊？開唔開到鏡頭？開唔到唔緊要嘅，如果開到就開一開，我哋影張相先。耶！Catherine，喂，預備，1、2、3，多謝多謝，係啊，多謝，係呢張相好有力量啊！我等大家都見到。Catherine 係啊，一路好好啊，湊住個女咧，都帶住個兒童喺度聽我哋分享啊，係啊，加油啊，Catherine！咁 Sheila 同埋 Shirley 有冇咩問題嚟到呢度？OK 係冇咪？，OK，OK。嗯，好。咁我諗咧，做咗自己用好產品，揾咗你個 magic story、magic moment 先，即係你自己諗下，你用咗啲乜嘢嘢，自己覺得好有幫助。我話俾你聽咧，我哋身邊真係好多人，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聽過啲故事咧，有個媽媽咧。佢開頭話：，我用 Young Living，我就幫我仔啊，我咩都唔做，因為佢個仔咧細個嘅時候咧有個問題就係個腦癱咗，個醫生話腦癱，佢用咗好多好多方法，最拉尾咧靠 Young Living 咧，佢真係咧幫個仔咧已經係叫做即係恢復晒啲健康啦，咁同埋依家咧仲係入到傳統學校，因為佢不停咁將呢個故事同人分享，咁現在佢 Young Living 亦都有佢自己好大嘅團隊做得好成功。咁我想講就係每個媽媽都有挑戰嘅，即係有啲可能真係啊，我要打份工又照顧細路仔，我冇時間去做分享，冇時間做咩？用你所僅餘有嘅碎片嘅時間，或者你認為你去坐車或者同個朋友傾偈都可以同多人分享，就話俾人聽。咁有陣時我自己覺得呢，唔需要介意，即係我唔介意俾人知就係、啊，我中過風嘅喎，OK？我中風嘅時候，我 Young Living 冇同人分享我嘅產品，因為我要休息。但我休息嘅時候，我 Young Living 嘅團隊係繼續咁運作，繼續咁行。我好感恩就係我休息嘅時候，呢個團隊仲俾到我一個力量，啲人好關心我啦。而我原來個團隊裏面啲人每個月都繼續買嘢嘅時候，我嘅收入仲仍然維持係冇停過嘅。反而我自己去做嗰份工呢，我就同佢講：喂，我唔返工半年，我要你哋唔好出糧俾我，嗰啲叫咩？No pay leave 係咪？真係唔出糧嘅喎。但係 Young Living 唔會咯，Young Living 繼續出糧俾我覺得好開心。即係所以。咁啊，同埋即係 Young Living，你去到某個級別咧，頭先我講 Silver 啦，你成為一個銀級嘅領袖之後咧，公司係會有一個獎賞之類嘅，OK？咁啊，你甚至乎可以邀請一個會員啊，俾少少即係旅遊嘅費用啦。咁啊，Noel 咧，我都同阿 Noel 去過好多唔同地方，咁佢可以同埋你一齊咧去農場啦，去參觀啦，上堂啦，學習啦，佢係會送好多啲有用嘅禮物俾你啦。咁即係我覺得。佢係一間有心去培養我哋想發展嘅一班人，咁所以即係你哋加拿大更加方便咧，就直接落美國啦，係咪？睇到我哋一個即係公司嘅總部啦，睇佢裏邊即係嗰個嘅一啲科研啊，咁咧好老實，我未用過任何一啲健康產品嘅公司係會邀請我去睇佢裏邊嘅生產過程咯，所謂嘅商業秘密。我哋唔係個客，我都唔會俾人睇我間廠，我啲假髮點做啦，有商業秘密噶嘛，係咪？佢係我個客，因為我係做假髮生意啊嘛，即係我個客係佢俾錢我做啲假髮，咁我梗係請佢嚟睇我點做。其他人佢幫我買一隻假髮，我唔會俾佢嚟睇我間廠。但係 Young Living，你係佢嘅會員，你買佢一瓶精油，你都隨時隨地可以去睇佢個農場，隨時隨地去美國嘅農場睇佢所有嘅過程，因為佢就係一間咁開放、咁透明度高、咁有誠信嘅一間公司，係完全唔會擔心佢哋所講嘅種子到蜂蜜嘅承諾係一個保證嚟。咁所以我都好想等大家有呢個信心，知道你哋用緊呢間公司嘅產品係一間好有價值嘅產品，好有價值嘅公司，好冇？咁嗱，我將個錄音停咗先，OK？咁啊，多謝即係收聽我哋呢個錄音嘅朋友啦。下次有機會唔同嘅分享，就喺唔同嘅線上面再見。